一啲激情都冇啦。咁其實你講乜鬼嘅？你一啲激情都冇，你想講你老公啊，定係講乜鬼嘅？講你啲同事定係講工作㗎？哎呀，你聽我講晒你知啦。就係2年前啦，我係識咗個從深圳過嚟嘅男人，真係好啱我同你講，佢啊同我同年同月同日生嘅喎。你話係咪好同年啱？同月同日嚇，都係同年係咯同月，好有緣嚇。係咯，係咪好有緣？我都係咁覺得啊！而且佢係單身噶，而且生得好唔錯，好靚仔，好陽光，好似某明星嗰種。我同你講，你好靚女嘅咩？大眾化啦。咁點解佢可以啊會好似長到明星咁樣，佢會中意你嘅？咁啊，我又好似你咁靚女咯。你好似我咁靚女，但係啲明星都冇中意我喎，但係睇中咗你喎，你要小心啲喎，姐姐。咁你又冇緣分啦，冇識到佢。我咧就有咁樣嘅緣分嚇，即係好似咁樣嘅話，呢啲業緣嚟嘅。如果你有先生嘅話，哎呀，咁我哋生活真係一啲激情都冇啊！我係一次咁樣咧就等於出軌嘅嘞喎，你係明擺住出咗軌嘅喎，你講埋佢先啦。如果係咁樣，咁咧我咪喺一次飯局嗰度識咗佢嘅，咁我覺得好有緣啊！我哋傾咗幾句之後，就大家加咗兩個之間嘅微信，之後咧會傾偈噶，我慢慢傾偈啊！咁即係話你有心去同人哋傾偈㗎啦，即係。係啊，咁有時無聊又係咪啊？傾偈好正常嘅啫，我覺得啊，係咪啊？一個異性傾偈喎，但係你有加嘅喎，你有加，然之後你同一個異性傾偈喎，咁你嘅目的係乜嘢啊？咁有加有異性都可以傾偈嘅，小燕姐姐係咪咁講啊？咁我有加有老公，咁唔可以接觸異性咩？係咪咁講？接觸異性嘅話，我哋係點樣嘅交友方式咧？如果係咁樣嘅，你講埋佢先啦。為咗乜嘢而去同人哋傾偈先？你話為咗交男朋友去傾偈啊，定係我齋咁樣去同人哋傾偈先？吓，咁你傾偈嘅目的係為乜嘢先？係解悶定係點樣先？我唔想盡量插話噶吓。我就係解悶啊！我覺得我生活都冇咩激情啦，咁我難得咧識咗咁靚仔嘅朋友，咁我哋傾下啊嘛，咁啊解下悶啦。咁我哋慢慢經常會傾偈啊。平時咧啱開始傾咧就傾啲日常咁樣，後尾我哋傾偈啊，越傾越熟咯，咁咪嗰啲傾偈。而你係有目標性咁樣去傾曖昧嘅，如果咁樣，其實你一早就已經春心蕩漾嘅嘞噃。咁我春心蕩漾下都好正常嘅啫。但係問題係，我同我老公真係之間，即係平時啊，即係大話都冇多句。但係我哋有邊界線嘅喎，我哋要為頭家負作用，即係負責任嘅。咁你話你春心蕩漾都好正常，即係話你哋傾開咗。我係精神上啫，我同佢傾下偈啫，但係我冇實際上出軌啊。咁你繼續講啊，咁。咁喺之後咧，有一次佢同我講，嗌我去佢屋企玩，佢話咧佢好識整餸噶，整幾味拿手餸俾我試下。有咩好反啊？反咩啊？拿手餸啊！拿手餸啊！佢話煮啲拿手餸俾我試下，嗌我去佢屋企嗰度玩啊！咁我咪好好奇咯，佢個北方嘅男人啊嘛。我話識煮廣東餸喎，我就想睇下佢識煮廣東餸係咩味咯，係咪啊？我咪好好奇咯。你自己去啊，定係一大棚人去啊？我自己去㗎。你自己去嘅話咧，你唔驚嘅咩？咁我哋都傾咗咁耐，有咩好驚啫？係咪啊？風高好危險嘅喎。哎呀，去佢屋企又唔係去嗰啲山卡拉嘅地方，依家係咩時代啦，小燕姐姐。係咪咁講啊？有咩好驚嘅啫？而家依家手機又咁方便，咩都方便。咁我係中午去，又唔係晚黑去，有咩好驚啫？我覺得冇咩好驚。咧，左耳入咧就有耳出噶啦，一掹就死噶啦。咁咧我咪應承咗咯，我就去咗。我依家咁耐都好。你等等我先吓。直播間嘅朋友仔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，我仲差60個棒棒，唔怪得上唔到人啊！我今日都上唔到15,000人，點算啊？你哋幫我上啊，幫我上啊！我都唔想插口嘅大佬啊！唔知點解咧，我又痛咯，係咪先啊？個胃痛啊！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啊！胃痛啊，唔知點算咯？你講
咁咧我咪應承咗咯。嗰日我係中午去噶嘛，日光日白嘅咩啫。我依家仲好記得啊！嗰日咧佢哋蒸咗條石斑魚，同埋一個鮑魚燜雞，炒咗個生炒菜心。真係估唔到啊！呢個男人啊，北方嘅男人煮出燜呢啲雞啊，即係同嗰啲大酒樓嗰啲有一比㗎，味道真係好正㗎。然後咧佢又攞支紅酒出嚟喎。後尾咧，我哋食完飯之後，咁咪好自然喺埋一齊咯。咁點解你要同佢喺埋一齊咧？要辣人啊咧？你咁我目的就係覺得走上佢去辣人嘅啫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你老實講啊，唔係講笑嘅。其實明白嘅。點講咧？我係一個女人，你係一個男人，我無啦啦走去食嘢，走去食石斑喎，走去食乜嘢喎？醉翁之意咧，係咪喺嗰餐嘢嗰度咧？然之後走去乜嘢咧？多屋督咧。小姐姐，你啲咩眼神啫？咁我同佢都係情不自禁噶嘛。咁你話食餐飯咪好正常嘅咩？兩個人真係啊。點解要情不自禁啊？你自己有老公，你情咩不自咩嘅禁啊？咁我哋之前傾偈啊，即係心靈上啊得到好多個滿足啊，精神上我同你講。其實你係有心行過去咧，同佢咧各懷鬼胎咯。佢知道你知即係點講咧？點讀啊呢句嘢？你知道佢嘅不懷好意，係咪？反正我哋大家之間都得到情緒價值咯，佢身上我又得到快樂，佢又得到快樂咯。之後咧，我哋啊差唔多次次約會我都去佢屋企噶嘛。即係偷偷地啦，梗係偷偷地啦，食金針菇咯，即係乜嘢咯？即係你明擺住話俾我知咧，你出咗軌，你而家就係咁樣。咁啊，小姐姐，你成日食一味餸，你都會厭噶，係咪咁講啫？換下口味有咩問題啫？咁即係話你話俾我知咧，你嘅三觀認為咧，我而家有老公，然之後咧我走去食一味。哎呀，你聽我講啦，我唔係講緊我出軌嘅嘢啊，你聽我講埋先好冇？哦，佢唔係講佢出軌嘅，唔好意思吓，繼續講啊，我以為你想講佢出軌嘅啫。唔係，後尾咧，我哋都有一齊去玩噶，但係咧，你話咧成日喺埋一齊啊，有啲人見到啊，咁我都驚俾人哋知道噶嘛，係咪啊？咁我咪嗌我閨蜜一齊咯，咁兩個女一個男嘅都係朋友啦，就唔會俾人懷疑啦，係咪咁講啊？我閨蜜咧就比我大2年，我同佢講咗我同佢之間嘅關係噶，咁我閨蜜都冇講乜嘢，我同你講啊，你閨蜜啊，係啊。我閨蜜啊嘛，咁我同你講啊，我閨蜜啊真係一個算得係女強人嗰種，事業有成。雖然佢係離異，依家仲係單身。哇，佢真係好清高嘅女人啊，覺得全世界嘅男人都襯佢，唔係啊，我同你講。我發覺呢個男人啊，真係好中意我噶，對我都好好，經常會買禮物俾我啊，而且出手好大方啊，基本上買親嗰啲都係好大品牌嘅啲包包同埋首飾。我啊次次一發信息俾佢啊，佢都係秒回嗰種。我同你講，如果咧佢有時候實在冇及時回俾我咧，後尾都會好細心嘅同我解釋點解冇回到信息俾我。而且我唔開心嗰時啊，佢仲會好溫柔咁安慰我啊。就連我幾時嚟嗰啲大姨媽佢都記得喎，即係記得清清楚楚個個月。啲大姨媽香定係臭嘅？哎呀，冇問呢啲啦，小姐姐。而且啊，佢仲幫我買埋我。反正佢個個月都記得我。小姐姐，你咁講咩意思啊？你係咪羨慕妒忌我啫？唔係，即係話咧，如果佢唔知道香定係臭咧，證明佢唔細心咯。如果俾我男朋友，佢舐埋都唔止啊！我覺得你講啲大話就喺度妒忌我啦。咁我一大媽嚟，你係咪停水停電咁樣講啊？係咪啊？你就係妒忌我咧，擺明啊！我睇啲眼神睇我就，我聽我講嘢係啲眼射住我，神就唔同。射鳩柒盲我隻眼啫。你講啊，你繼續。唔知點解咁咧講下地震嘅呢度。啊，咁咪你羨慕我咯？我同你講，我知道我睇你咁嘅款就冇得嚟噶啦，冇話我特登嘅嘢打擊你講你啦吓。真係幾個月冇嚟，你講下講下。係咯，我睇你面色就知啦。咁你講你自己啦，唉，你講下講下，我胃痛啊，我聽到。佢咧就都會買埋我經常用開嗰個牌子。佢啊成日都同我講啊，我話好遺憾，就係話我兩個真係冇咩緣分咯。係我單身嗰時咧，佢就冇遇到我。佢真係喺我面前講咗好多次，佢啊仲叫我離婚嫁俾佢啊。佢話一定會俾我幸福噶。我其實都好中意佢啊，小姐姐，我同佢講，我真係好中意佢。但係中意有咩用啊？當初啊，我都好中意我老公啊，係咪啊？但係喺一齊耐咗啊，咁咪左手拉右手，冇咩新鮮感噶。我同你講，我啊退一步嚟講啦，如果真係離婚同佢喺埋一齊，只不過係重蹈我老公嗰啲覆轍啫，又行翻佢哋舊路。我真係冇咁嘅真力啊！我同你講，我覺得真係冇必要咁樣做。
離婚真係好麻煩㗎。等等先啊！直播間嗰啲人不斷咁樣問我係咪絕咗經啊？我唔想咧我唔想去突然之間爆粗，因為我係一個好文明嘅人，我未絕經，我只係閉經。你繼續講。你知嘅啦，係咪啊？我哋有頭家嘅人離咗婚係好麻煩嘅，要分財產啦。咁小朋友咧，仲要面對嗰啲親戚朋友啊，嗰啲指指點點啊，或者同情嘅目光咧，係咪啊？最緊要對我女嘅影響又唔好啦，所以我冇可能離婚噶。咁我當時同佢講咗，我唔會離婚噶。佢咪好傷心咯。佢話要同我分手啊，佢提出要分手。咁咪分。佢同我講，佢同我講，佢話唔可能當我做我一世嗰啲婚外男朋友喎。咁人哋個三觀都一開始唔正啫，但係人哋都諗得好清楚啊，係咪？冇可能做你一輩子嘅地下情啊嘛，係咪先啊？你好係真愛嘅比比。我同你講，點知我嗰個閨蜜真係好陰濕，我同你講啊，姐姐，有一次喺朋友圈嗰啲發嗰啲視頻啊，就影到我啊身邊啊隔離有個男人嘅手喎，搞到我老公係日日都問我係點回事，日日都係咁問我喎，好關注我啊，日日啊我老公啊，我都諗唔清楚我閨蜜點解要咁做咧。啊，雖然咧我肉體同精神都出軌曾經。但係咧，我真係唔會同我老公離婚嘅，為咗頭家，為咗各種原因，我都唔會同佢離婚嘅，真係。咁如果後尾我同我呢個男朋友咪分開咗咯。咁咧分開之後，大家嗰啲手機啊、微信啊、電話啊，全部都拉黑啦。咁咪好咯，回歸正道咯。你上嚟話俾我知，你好內疚係咪？哎呀，唔係啊，子欣姐姐，我同你講，我同佢分開之後，我日日夜夜都好難受啊。我食都食唔落，瞓又瞓唔着，我習慣咗有佢嘅存在，日日我都睇手機啊！我就話睇下佢有冇發信息啊，即係奢望嗰種，好似以前咁樣問候我啊！我明白嘅，因為咧一時之間係戒唔甩嘅。你送佢上路，然之後咧，你花3-4個月時間咧，你可能咧就會忘記咗呢個閪佬噶啦。唔啱喎，你啱啱話拉黑晒啲微信啊，拉黑晒啲電話，咁你點解睇？仲睇個手機睇佢有冇發過嚟嘅？你個姐姐喺唔喺度先啊？哇！咁樣問一問都可以即刻唔見㗎？唔係，應該係語言識別唔到嘅啫。我倒錯。係應該覺得唔係同佢同時無言咯，同佢無言咯，老豆。喂，你好。哎呀，呢個靚仔，我意思係咁拉黑其他啦，短信係咪可以發啊？哦，係咪咁講啊？老豆咧俾人 cut 咗嘅。哦，你繼續講。咁我哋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倒數第一咪。係咪我啊？係你啊？點樣啊？我就係想，即係覺得呢個女人咧，佢可能精神真係有啲問題嘅。你先精神有啲問題啊？因為點講咧？自己有家庭有小朋友，你點解去做呢啲嘢咧？咁我啱先咪講咯，我哋之間都冇咩激情啦。咁我哋想揾啲新鮮嘅嘢。咁異性朋友相處啊，係咪好正常啊？咁你成日食一味餸係咪啊？咁但係而家咧，你講。你依家係想上嚟曬命啊，定係咩啫？我都未講晒，你等我講晒，你知我晒命係咩啦？咁你其實你唔需要講晒㗎，你依家講出嚟都係影衰作為女人，作為我哋係人哋老婆、人哋嘅媽咪，你喺度影衰你老公、影衰你個女、影衰你個小朋友、影衰生你嘅同埋你生嘅。唔係啊，我覺得你哋應該聽我講晒先啊，真係。咁你啊又咩身份啫？真係又好似小袁姐姐啱先咁樣妒忌我啊，係咪啊？第一，我咩身份咧？點知小袁姐姐妒忌你啊？我都妒忌你添。語言識別唔到嘅有時，唔知做乜鬼，好差啊！我直播間個號好敏感啊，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啊！如果唔係嘅話，啲人跌晒落去，嘥晒佢哋啲錢。喂，我仲喺度冇？我仲喺度冇？你喺齋？你喺度？你講啊！咁咧，我咪好難受咯。我習慣講佢存在，我成日都掛住佢啊嘛。咁咧。我咪估唔到咯，有一日啊，我刷嗰個朋友圈啊，真係俾我意外睇到，我閨蜜發嗰啲就係同我呢個男朋友一齊食飯，仲一齊出去 happy 出去玩嘅相片啊！啱開始咧，我仲天真咁以為我閨蜜咧絕對唔會着我舊鞋噶嘛，佢咁清高嘅人係咪啊？點會着我舊鞋咧？肯定唔會同佢有咩拉楞噶嘛，係咪咁講啊？咁你個閨蜜有冇婚姻㗎？係咪單身？冇啊，佢離異㗎。咁係咯，咁人哋單身㗎嘛。咁我仲天真以為啊，佢啊硬係同我閨蜜喺埋一齊啊，就係想通過我閨蜜咧，想通過我閨蜜啊了解我嘅情況啊，就係想知道我任何信息。諗唔開咧，繼續去諗翻你係咪？係啊。
你話咧嗰啲係我着嘅舊鞋嚟㗎，你話點解佢會執嚟着嘅？我同你講，我真係諗唔到啊！佢平時咁清高一個女人，係咪咁講啊？咁呢啲好難講嘅喎，情感嘅嘢係咪先係男未婚女未嫁，咁兩個喺埋一齊係好正常嘅一件事嚟嘅啫，姐姐。你當時你都唔愛人哋咯，你都唔要人哋咯。佢成日都同我講啊，世界上冇男人襯得起佢嘅，佢係咁講㗎。係佢遇到咗啊嘛。我同你講啊，佢就係扮晒嘢啊，扮晒魚蝦蟹啊，平時佢扮得咁清高，扮得咁單純。我都話啦，咁人哋當時未戀愛嘛，未遇到啱㗎嘛。如果遇到啱嘅，我可以不斷咁樣降低我自己嘅資本，何況呢個男人係咁優秀嘅咧？哇！咁世界上得一個男人咩？佢自己大把男人啦，外面啊，戀愛有咩問題咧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想問下佢一個未結婚，兩個都係單身嘅或者離異嘅，我同佢兩個喺埋一齊正唔正常先？你哋話俾我知正唔正常先？其實呢樣嘢就好正常嘅。我想問下你哋正唔正常先？佢啊，比我男朋友大2年喎，而且係我着過嘅舊鞋嚟㗎。即係你着嗰個舊鞋，其他人都唔可以着。佢扮晒清高嘛，佢話所有男人都信佢唔起啊嘛。咁人哋未嫁噶嘛。下邊呢個倒數第1米嘅係邊個嚟嘅？你後邊係乜嘢啊？我吧。係你後咪咧，我就係前幾日啦，我就發現我個大姨媽冇嚟啊。咁你知㗎啦，冇嚟肯定係中咗招啦。後尾我咪去檢查啦，原來真係我有咗個男朋友嘅骨肉啊。咁我咪想揾個機會同佢講咯。我想同佢講，我俾多次機會佢啊。你仲要俾機會啊？喂，你憑咩啊？要人俾機會你咧？然後咧？我想俾次機會佢啊，唔係話後尾我咪去到佢屋企嗰度啦。我真係諗唔到啊！嗰條備用鎖匙啊，仲係原來我哋好啊！你知唔知道？其實你阿爺又嚟啦！人哋知道你有老公有小朋友都要同你有一齊啊！聽佢講埋先，你聽我講埋先好唔好啊？我有一個問題啊，姐姐。你上邊呢個姐姐，你聽，有人問你，有個聽眾。呢名姐姐啊，正話你話小燕姐姐妒忌你，咁而家你係咪又妒忌翻嗰個閨蜜啊？吓？你聽我講晒先啦，好唔好？我問你係咪先？你使乜理得人哋咁多啫？你都同佢分咗手咯。咁佢你個閨蜜同你個，我使咩妒忌佢啊？我男朋友中意嘅係我啊嘛，係佢勾佢。屌你老味啊！你慳啲啦，仲話你又話妒佢小姐姐要妒忌你，你而家唔係妒忌緊你個閨蜜咩？我同你講，一聽就知你啦。你個前男朋友同你個閨蜜去食嘢，俾你睇到，你咁妒忌做咩啫？你啲咪叫妒忌咩？關你叉事啊！分手啦！叉事啊！我又未求助你，你憑咩喺度指指點點話你正話小燕姐姐啊？你話小燕姐姐妒忌你乜嘢？佢而家日到黑扮晒清高啊！即係個心機女嚟㗎，我同你講，佢啊發鬼姣啊！你係心機好咯！又勾我男朋友啊！我同你講。籌字先，等你講齊先啦。等我講定。後尾咧，我真係諗唔到啊！嗰條鎖匙啊，仲放喺原來我哋放鎖匙嗰個地方啊！我知道咧，佢仲係好愛我㗎。但係咧，當我開門入去嗰時啊，我就見到嗰個閨蜜嗰個死賤人啊，搞我男朋友啊！同你講，你話佢係咪好無恥啊？人哋都話啦，防火防盜防閨蜜喎，即係我當時啊，冇聽人哋咁講啊！你話我係咪好蠢啊，小燕姐姐？你話點話你啊？應該點做啊？我真係好後悔。我依家咧就想離婚，同我男朋友一齊。你可唔可以幫我出下計啊？拋我閨蜜扯啊！小燕姐姐，你教佢啊！我想問下你哋。先嘅喎，你之前係食厭咗你老公，依家你條仔又食厭咗你，又佢又食翻你閨蜜，咪好正常？我真係覺得呢個姐姐咧，一報還一報咯，只能夠咁講。耶！你哋唔好咁樣啦，定唔綠茶。耶！唔好話你綠茶啫。吓？你點解你聲真喺後度？係啊，我姣都唔夠你姣。先有個老公，又要食嗰個，又要食嗰個，跟住你就你冇講喺度講咁大聲啦！你自己又未一樣去食過，都唔敢夠膽承認啫。不過我係勇敢啲，可以上嚟承認，我大大方方嘅人同呢位姐姐講啫，邊好似你咁嘅啫。我想問下你咧，其實我想同你講一句咧，我講一句説話其實好啱你㗎，你又要做雞，又要立貞節牌坊。封號啊！上邊呢個姐姐一講呢個字抬你㗎，10分鐘。小心十仔啊你！10分鐘呢個姐姐又要做咩嘢？又要去立貞節牌坊。唔得啦，改過都唔得㗎。直播間朋友仔要注意啊！講咗呢句話咧，佢就會封咗你落去㗎啦。嗱，我數10聲。你十仔啊，好快啊，好快十仔啊！ 8。我同你講，你就係咁嘅人係咪啊？唔好講樣講我啦，我唔係你咁樣講嗰啲哥哥啊，同你講。3。冇你咁本事啊！就你啊，講明擺明就係妒忌羨慕我啫。阿姐姐你講埋先啦，阿姐姐你講埋先啦，你見到人哋聽到我講嘅未啊？我講到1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我講埋啦，我依家咧就
即係你依家就係一個月大啊？個零月。哦，個零月，即係個零月咧係可以考慮食糖仔嘅嚇。你唔會食即係個零月係可以考慮食糖果嘅，我話埋俾你聽，考慮啫嚇。我唔想咧，我唔想，我想同我老公離婚，同我男朋友結婚，我唔想食糖果。 O K，嗱，你依家上嚟嘅需求，意思係要我打咗佢啊？你有冇咁惡到你心腸啊？嗱，我想問，嗱，你依家你嘅需求就係你要放棄你個家庭，放棄你嘅仔女，放棄埋你嘅財產。即係等於係叫做，即係俗語有云，有一句叫我要拋夫棄子，然之後要同我嘅奸夫長相廝守，係咪咁啊？語言識別唔到啊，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。係咪咁啊？嗱，我表達得係咪冇錯啊？等等先，聽一首歌先，等幾分鐘，彈咗出。我呢啲係追求自己嘅幸福，唔係你講嘅咁樣。我依家啊願意同我。咁你喺婚姻關係以內。有咗人哋嘅小西瓜，咁嗰個就係乜乜奸乜乜夫嚟㗎咯喎，係咪先？講嘢小咁心啲啊！你係咪要拋夫棄子啊？咁你同佢一齊嘅話，咁你肯定你自己有個肚㗎嘛？你又要同你老公平分家產啦，又唔要你老公啦嚇。咁我想問下個細路仔你要唔要啊？我同你講，我同我老公之間真係冇咩感情。你唔好理嗱，你老公就同你離硬㗎啦，因為你同佢冇感情。咁我想問你同你老公離硬咪離硬啦，我又中意我男朋友，我覺得我男朋友好啊。咁我想問你，個細路仔究竟係你要啊，定係你老公要咧？冇人先驚，你等陣，小英姐姐啊，叫阿拎明連佢老公上嚟咯，同佢老公講，喂，你老婆咁樣叫佢離咗佢咯，你咁樣都得嘅，你都真係離晒譜啊！你講到咁鬼口響，你咪自己同你老公離咗佢咯。我依家講緊係嗰個姣婆勾我嘅男朋友，我同你講呢件事，同我老公一啲關係都冇啊，就怪嗰個姣婆。我咧就想同我男朋友復合。阿姐姐，我想問你，你話你個閨蜜同你個前男友一齊，因為你哋係已經分咗手噶啦，係唔可以講話係你嘅男朋友，只可以講話係你嘅前男友，因為你自己拉黑晒人哋所有聯繫方式，係你自己主動拉嘅，所以你唔好口口聲聲講男朋友，應該講前男友。先警，佢就係講㗎，拉黑咗微信啫嘛，唔代表唔可以有信息啊。咁係要人哋發俾佢先得㗎，人哋都唔發俾佢，佢依家發花痴啊嘛，冇辦法㗎。我同我男朋友係啱啱分開㗎，同你講，佢又唔知幾時就嬲緊佢啦。咁我想問你，都未分得斷啊，佢就上咗。你話咧，嗰個死佬一直喺度守住啊，同你講。大佬，啱啱分開，佢就搞上咗，佢就係勾我男朋友。你話咧，佢係咪早咗打咗我男朋友嘅主意啊？咁我想問你，依家你個前男友要唔要你個肚啊？你個前男友有冇表態咧？要唔要你個肚啊？你有冇同佢講你有咗小西瓜？先見使唔使講話咁斯文啫？隻屌鳩！唔好嘈，因為你答咗我先啦。客家佬我哋唔好你答咗我先啦。你個前男友要唔要你個肚先？我同你講，我個前男友啊，依家俾個狐狸精迷住咗啊！即係話你個前男友唔要你個肚，同埋唔要你啦，係咪啊？佢都冇明確表態啊！咁你有冇同佢講你有咗小西瓜先？開始冇講，後尾我咪同佢講咯。開始冇講，後尾講咗。咁佢知道咗之後，佢仲要唔要你啊？我同你講，就係嗰個死老查成嘅慫恿我男朋友。你唔好理人哋個女人點樣去扯住你個前男友。你男朋友要唔要先得？咁你男朋友要唔要你先？就係你個前男友。我男朋友就嗌我打咗佢回歸家庭咯，建議我。咁咪啱咯，咁咪啱晒咯。個治安好啊嘛，係咪先好事嚟㗎？如果唔係嗰個女人嘅出現，冇可能會咁㗎，就係佢慫恿我男朋友啊！你知唔知？你去啊！就係嗰個死綠茶出嘅主意。咁我依家我都支持你去，你攞。唔係，我想問下，你以咩立場？以咩位置？閨蜜勾你嗰隻男朋友咩？你男朋友勾你個閨蜜唔得嘅咩？嗱，我仲退一萬步講，我同你講，我男朋友一直都好愛我噶，我同佢之間。退一萬步講，你聽唔聽人講嘢嘅先？嗱，退一萬步講，因為你男朋友已經叫。只會俾你閨蜜行入去嘅啫，你哪怕係有咗個小西瓜，佢都唔俾你入門噶啦，你入唔到門噶啦。
咁你依家憑你自己，你會唔會生個小西瓜出嚟先？都怪我個死綠茶佬一直勾我男朋友。唔係你如果唔係佢啊，我同我男朋友肯定依家啊準備結婚啦，同你講，佢就借住呢個機會咧貼啊倒貼，佢勾緊我男朋友啊。玲玲姐姐，而家啊，我男朋友為咗呢個女人啊，連鎖都問埋啊，就係嗰個死綠茶慫喂，你恿我。男朋友係咪曾經叫過你離婚啊？係啊你唔離啊嘛。係啊，咁今次嗌我離你呢個權利咪婚啊嘛。 pass 咗俾你個我講你男閨蜜咯。朋友好好人啦，你男朋友就係嗰啲少婦殺手嚟啫，食得冇西嗰種啊。唔係，客家佬唔好講住。喂，而家你閨蜜想有咩問題啊？係你唔同你老公離婚先嘅喎，在先嘅喎。人哋咁佢同男朋友關你咩事啫？人哋兩當時啊，個咧。我咪冇考慮清楚，我咪同佢講咯。咁我哋啊啱分開2日，佢哋就喺埋一齊，肯定關你咩事啫佢啦，分開幾多日係咪咁講？佢早就打緊佢嘅主意，你唔好我哋喺埋一理人哋齊嗰時，佢就打緊佢嘅主意啦。哪怕人哋兩個真係喺埋一齊，但係人哋兩個喺法律上係單身嘅喎，係名正言順嘅喎。但你唔係喎，你有老公嘅喎，你有仔女嘅喎，你有法律上嘅婚姻關係嘅喎，蝕本嘅喎。點樣講都係你唔佔道理嘅噃。你哪怕去到大院啊，寫狀紙啊，告上去大院都係你唔在理嘅喎。你攞咧？所以而家咯，我又就要衡量下，我又咪求助小圓姐姐啦。咁我想問你係咪咁同人講？你係咪咁喺人哋屋企樓下大聲講？我有咗你個肚啊！我要同我老公離婚啊！跟住我要同你一齊啊！你敢唔敢抹爛塊面先？你敢唔敢將自己呢啲事？我教你條料啊！你直接喺個男人樓下拉埋橫額，同佢講：我要準備同我老公離婚，跟住我要帶住個肚，因為個肚係你嘅，我要同你結婚。你敢唔敢揚開晒你自己畫爛塊面啊？同佢魚死網破啊！如果我問你啊，如果你閨蜜勾你老公，你點啊？我問你肯唔肯先？我問你啊，你答我啊！如果你閨蜜勾你老公咧，你係咪唔好同我扯嗰啲係咪好冇用嘅分嘢啊？讓俾佢啊？係咪咁啊？你意思嗰個唔係你啊？老公啊，首先。阿姐姐，頭先我係教小姐姐，方法俾我就你。問你啦，假如杏兒姐姐勾引你老公添啊，你會點啊？你唔好問我，你問我做乜啫？小姐姐，我問你啦，假如杏兒姐姐勾引你老公添啊，你點啊？嗰個唔係老公嚟嘅喎。依家係你上嚟求助我喎。我問你哋啊，小圓姐姐，我就問你，假如杏兒姐姐勾引你老公添啊，你會點啊？你點解啊？你老公玲玲姐姐嚟喎點解你覺得天華係啊？小月姐姐老公咧？但嗰個唔係你老我就問小公嚟喎。圓姐姐，你嗰個唔係小月姐姐老公嚟嘅小圓姐姐。喎，你係唔係小月姐姐嘅？姐姐啊，姐姐啊你多啲你回答我啊要聽，你唔好喺直播間嗰啲人話我老公就我老公啊，佢唔係我老公，我得30幾歲嘅咋，佢50、60歲嘅咋所以呢個。人咪冇腦咯，人哋講乜你就聽。你唔好聽直播間嗰啲人講話佢係我老公先得噶。如果佢勾引得到阿杏如嘅笑鳩就死佢啦，發達啦，杏如咁鳩柒有錢。阿姐姐，我頭先已經教咗方法俾你㗎啦，你敢唔敢咁樣做先？你搲爛塊面同佢魚死網破，你敢唔敢咁做先？天華晚晚都大傷風啊，乞嗤，有啲人佢睇天華，姐姐，你答我問題先啦。真係陰公。咁你啱先，你答咗我啱先個問題先，我先答你啊。如果你閨蜜勾引你老公，你點算啊？你係咪讓位啊？如果嗰個我係咪你老公嚟啊？你我睇下嗰個唔係你咪當佢老公先。問題係我只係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你係咪當佢係啦，啱啦，老公先先？自己講得冇錯。咁我就想同佢一齊啊嘛，我有咗佢細蚊仔，我就係想同佢一齊。係你男朋友我老公嚟㗎。你屋企嗰個係邊個嚟嘅？如果係咁樣嘅，屋企嗰個咩嚟㗎？契家佬，契家佬。你當你老公係乜嘢啊？咁我個未前夫咯，屋企嗰個。咁你都未離，點會變成情夫咧？你未離婚㗎喎，點可以叫前夫啊？你未離婚㗎，唔可以叫前夫㗎，姐姐。你係一個高管嚟㗎，你應該知法㗎嚇，但係你唔好犯法喎，姐姐。如果你咁樣嘅話，會俾人捉入去拆衣車嘅喎，你從乜嘢分嘅喎？如果你話呢個又我老公，嗰個又老公嘅話，講真嗰句咧唔係講笑喎。睇佢攞佢啦。你話係高管就高管啊？咁我唔知嘅，咁確實可能係高管咧，但係呢個高管咧真係又唔做唔到綠茶。即係個高管嘅思想都比較低地咯。唔係我覆一下下面嗰個小瑩姐，佢話夢遊仙境，你問人就得，人家問你你唔回答咁霸道。喂，頭先我回咗佢嘅喎，佢問我，佢話如果我閨蜜溝我老公，咁我點樣啊？我梗係搞掂我自己老公，我搞我閨蜜做乜嘢啫？如果我老公岌頭，我閨蜜可以食得到佢咩？最終都係我老公岌頭嘅啫嘛。如果我老公守得住個底線嘅話，我閨蜜攝得到入嚟咩？
你都其實戇居咧，其實呢個男嘅咧，其實佢三觀唔正，但係佢最起碼咧，佢自己衡量利弊之下，即係話咧，有更加優秀嘅人連上嚟，啱唔啱？有更加優秀嘅人連即係有更加優秀嘅人咧揾到佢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好依然咁撇開佢。你有乜嘢資本同人哋爭咧？人哋係事業有成嘅女性啦，啱唔啱？人哋係女強人嚟嘅添喎，仲要話係啦，人哋有經濟基礎，人哋樣樣都優秀過你，人哋係離異咗嘅，你咪離異咗嘅。老實講啊，呢個姐姐仔佢只係唔甘心嘅啫，唔係話隨便離婚嘅。聽佢講就知啦，我有家啦，又要分配財產啦，又係點樣啦？咁應該呢頭家都唔會差到去邊樣嘅。佢頭先避開晒我所有問題，我問佢，我話嗱，你同你老公已經冇感情啦，你老公係離硬噶啦，咁你個仔女點咧？佢直接冇答我，然之後佢想兩邊拖㗎咋，食住兩家大茶佢就直接冇飯。答我，佢唔答我之後咧，佢仲要同我扯佢嗰個閨蜜嗰件事上嚟，咁你唔答我，你又扯我閨蜜嗰件事上嚟，咁又點咧？我問你，你又唔答，係咪霸道咗啲咧？啊，我想問同頭先嗰個小瑩姐講，我問佢，佢又唔答我喎，佢係咪霸道咧？咁調翻轉頭。基本上係呷醋啫嘛。你覺得冇錯係普通嘅爭風呷醋，個心唔甘心。係啊唔，甘心又妒忌，有咩可能無端端話小姐姐妒忌佢啊？都九唔搭誒胡言亂語咯，一時嗰個男之間仔。阿彪，其實你頭先講得好啱噶，個男仔係曾經上咗心，嗌佢離婚，佢自己唔肯，咁然之後人哋唔肯啊嘛，你唔肯咁，我咪去尋找我自己下半生幸福咯，好正常啊呢啲嘢係咪先？冇錯啊！你呢啲人哋幾多日咁你就揾到個正錯啫，係咪先？係咯，你自己喺度發埋嗰啲小姐脾氣，人哋唔睬你咪唔睬你咯。一句話唔甘心啊！其實往往咧，我哋人生之中咧，你唔好理佢真故事定係假故事啊！你當佢係假故事，你唔好喺度啦，你聽就得啦。其實我喺我哋現實當中非常之多呢啲咁樣嘅人嘅，因為唔甘心，所以咧係好我多頭先嗌嘅。佢，我話嗱，我教咗個方法俾佢嘅，我叫佢拉橫額、開喇叭、撕爛塊面，大家魚死網破嘅，肯唔肯？佢直接亦都逃避咗我呢個問題，直接唔答。咁你自己都唔肯俾爛塊面去同人哋魚死網破，你呷乜鬼嘢醋先得㗎？都鳩魚嘅。係呷醋係唔甘心啊！一下子即係佢諗唔到自己最好閨蜜同佢自己諗唔到嘅嘢，佢唔希望得隔離嘅人得啊！無端端屈翻下一個唔話我多時間啦話我唔敢認添喎，我都唔知食咗幾多個哇！佢真係救命。嗱，我落去先啊，43分啊，你廣告啦。 OK，我準備廣告啦，因為咧我聽日咧又要早起啊！我又要早起啊！攞嗰個那個黃旗啊，同埋那個天馬過嚟啊！那個黃旗跟那個天華嚇。嗱，直播間嘅朋仔咧，黨參暫時冇啊，因為仲有黨參好貴啊，我都唔夠膽核價黨參啊！黨參好貴啊，特別嗰啲野生黨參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如果你哋有人要嗰個野生嘅天麻嘅，我哋呢個天麻咧有好多嘅小呢個麻